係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達人教育中心 Philip Sir 啊，咁樣就咁唔好意思啊，咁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同學仔咧就講翻 HCF 同埋 LCM 呢樣嘢嘅，咁樣就咁啊最大公因數最小公倍數啦，咁樣就咁跟住你又話啦，喂唔係小學教過噶啦咩？咁但係咧只不過咧問題咧就係咧點解有啲嘢嘅？好。好應該正常啦。咁其實咧唔係小學教過嘅咩？咁當然啦，小學教嗰啲係實數啦。而家咧就係代數嘅方法啦，咁樣就咁。但係咧就其實如果譬如話即係老餅呢個同學啦，即係譬如話即係唔係你哋呢代啦，即係譬如話早幾年前嗰啲同學咧，其實中二要學嘅啦，其實就咁。但係咧而家咧就推遲到咧中四先教翻嘅，咁樣就即係中四先會教呢樣嘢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咯。咁但係咧就係咪好難學咧？其實唔難學嘅，其實基本上可能譬如話我講我諗我會講兩條例啦。其實講咗啲例子之後咧，你就即刻明嘅啦。其實就係啊，咁所以有啲同學咧就係我補習嗰啲同學咧就聽唔明啦，翻嚟咧舉例唔好講咁多咩啦，即係大理論啦，舉兩條例。其實即刻明晒㗎啦，其實就咁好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就舉兩條例啦。嗱，譬如話咧，就有條例子啦，就譬如話嘅，睇下先，我寫翻先。好，咦，反應好啦，加翻粗先。好啦，就呢兩條式啦，譬如話 x 二次減 x 減二等於好啦。嗱，其實講真做最簡單嘅 factorize 嘅啫，即係因式分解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做咗因式分解之後咧 x 加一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基本上咧 HCF 同 LCM 點揾咧？其實真係煩啦。除咗佢先啦，係咁樣嗱。咁其實咧，基本上咧就會係咧，嗰個咧就 HCF 啦。我用第二隻顏色寫啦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佢哋大家都有嘅 factor 咧，我哋先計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大家都有嘅，其實係 x 減二啦。其實就會係咁，所以咧就 x 減二啦。咁但係咧 LCM 咧，其實咧就乜都要嘅。好啦 ，LCM 啦，有 x 加二啦。嗱，但係如果 overlap 嘅情況咧，其實咧我哋當一嚿就算數噶啦，就係咁玩嘅啫，就係。所以咧 highest common factor 啦，即係最大公因數咧，其實就係大家都有嗰個 factor 咧，我哋就要掹落去啦。咁 LCM 咧就係乜都要掹嘅，咁但係咧大家都有嗰嚿咧，就唔使計兩次啦，當一個就得啦。其實就係咁睇嘅啫，其實好容易嘅呢個就。咁跟住咧，我舉多一個例啦，譬如話係三條式嘅情況啦。好，係點樣咧？嗱，咁咧睇下先，解一解開佢先，用翻紅色。嗱，就咧就呢個咧就係 x 二次啦，減8x 加15啦。跟住另外啦 x 二次啦，減4x 啦，減3啦。咁跟住咧就 x 二次啦，減6x 啦，加5啦。咁其實你哋都係撳機嘅啫，咁樣就咁啊 x 減5啦 ，x 減3啦。跟住呢個咧就會係啦 x 減3啦。因為我就睇答案啦，因為其實我已經一早做咗噶啦。其實呢幾條就咁啊 x 減5啦。跟住咧就係 x 減1啦，好嗱就係咁樣啦。咁其實咧 HCF 啦，今次啦，其實 HCF 係幾多啊？嗱，頭先我都講過嘅，所有嘅數所有條嘅式咧 common factor、highest common factor 啊嘛，大家都有嘅先至計嘅。但係你會發覺咧呢三條式咧，冇一個 factor 大家都有喎，咁點玩咧？其實就咁，我之前俾個同學做噶啦，咁有啲同學仔就寫0啦，冇啦，佢覺得冇咁就0啦寫，咁唔啱嘅。當你揾唔到嘅時候咧，你要寫乜嘢咧？其實係寫1嘅，記住
係啦，咁樣一嚟嘅其實係，因為你寫零嘅乘咗落去，咪乜都冇晒，乜都冇係啦，咁樣就唔得噶嘛。好啦，嗱 LCM 咧，LCM 點揾啦？LCM 咧照舊做法一樣啦，咁樣就咁啊呢度就係 x 減5啦。嗱，但有重疊嘅或者部分有重疊嘅，我哋都係當一嚿啦。咁 x 減1啦。係啦，其實就係咁樣玩嘅啫，得唔得？好容易嘅啫，其實呢課咁樣就咁啊。highest common factor 咧，大家都有嘅先至計。咁LCM 咧就部分大家都有或者大家都有嘅就當一嚿。咁跟住其他就要晒，咁我 OK 噶啦。其實就咁啊，希望你哋識玩呢樣嘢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呢個其實同你小學我就興用 expand form 做啦。咁但係咧有啲同學仔話唔係喎，學校阿 Sir 話一個指數大食細啊，細食大啊，大食細細食大，大食細係啦，咁樣就咁樣個細食大啊，我都唔知佢哋講嗰啲啦。咁其實你可能都會 get 到嘅，咁但係就我自己就通常用 expand form 做咯。其實就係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呢個方法俾大家同學參考下啦，咁樣就咁好，咁啊下次再出下次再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到呢度先，好多謝你哋收睇，好，拜拜。